Hello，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 啊！咁大家好耐冇見啦，咁我呢，上條片就係講呢個我嘅 final 啦，而今日呢條片呢，就係講我嘅midterm 馬拉松啊。咁點解叫 midterm 馬拉松呢？係因為我嘅 midterm 係連住噶啦，咁所以呢，就我被逼呢，就真係要勁催咁溫書啦。咁樣最催嗰兩科就黐埋一齊啦，唔知點解啦，咁我就唔好中意啦。不過就 anyway 啦，咁去排咗就冇辦法啦。咁呢，就已經係完咗第一個，即係第一站就係我嘅數學啦。咁就 OK 啦，希望 OK 啦，我唔知啦。跟住第二站呢，就係呢個嘅supply chain management。而家係去到精讀嘅階段啦，因為我真係冇時間去溫，即係我嘅數學係因為上年炒咗，咁所以今年就 retake 啦，咁所以就我擺咗好多心機喺嗰度啦，咁所以呢一科呢就會係精讀啦咁樣，咁因為呢一科有 project 同埋有嗰啲平時分去拉翻少少啦，咁所以就冇我咁即係冇數學咁咁擔心咁樣啦。咁之後翻到我相信我都會努力一下係啦。咁之後星期3即係12號啦，就有一科係consumer psychology，咁就係我比較擅長嘅一個科目啦，即係佢 under marketing 嘅咁樣。我本身又係 business major，即係所以就比較上係對於我嚟講係容易啲 handle 啦。咁所以我都相信我會 pass 嘅嗰個。咁所以我就係冇任何嘅擔心啦。但係我都大學都係需要溫書嘅，係啦。咁所以就大家會喺呢條片度不停係見到好多 time lapse 啦，因為除咗 time lapse 就咩都拍唔到啦。咁之後我又好乖咁樣去走堂去溫書啦，就係咁。咁我真係好長氣，太耐冇見啦，因為可能咁，所以我而家就繼續去溫書。I wrote a message in my notes that I'm never gonna send to you, saying I'm sorry. I guess you never really know what somebody's gonna do when they get lonely. You found somebody better than me to take care of your insecurities, and did it all while leaving me in the dark. I try so hard to be what you need. If you're into the finer things, well, maybe we should let this fall.Hello， 大家早晨啊！咁而家嘅時間呢已經係中午嘅12:02啦。咁樣我而家先執緊嘢，準備出門口啦。我係約咗我個 friend 去一齊溫書，因為大家都一齊讀同一科啦。咁樣，但係就我哋 book 咗間房係12:3啦，但係而家就係12:2啦，咁所以我一定係遲到㗎。係啦，係習慣遲到，所以就大家唔好學啦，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就盡快咁執嘢出門口啦，但我覺得我哋會去到之後就傾偈咯，笑死，不過算啦。大家有溫書個心已經唔錯噶啦。而家考完我嘅尾2個 form midterm 啦，跟住而家咧我就去緊買我嘅晚餐。其實我已經買咗，我就係麥當勞嘅外賣啦。因為呢段時間就真係冇一間鋪開啦，咁所以就唯有嗌24嘅麥記啦，好唔健康啊，但係就冇辦法啦，因為太夜啦，而家係10點幾啦，咁所以咧我就都冇辦法啦，咁我就食我嘅麥記，因為近排係勁 crave 去個炸雞咯，所以我就今晚食炸雞，慰勞下自己。
早晨到各位，而家已經係9點幾啦。跟住咧，我而家就行緊返學啦。咁之後咧，其實我今日咧應該係9點堂啦，而家已經9點10幾分，係咯，唔知啊，冇睇到啦。跟住我哋係例牌遲到，就9點堂係例牌遲到咯，所以咧就我都唔知成咁樣唔係咁好，不過唔緊要啦，係例牌遲到，咁我而家返緊去啦。咁即係上緊我最憎嘅 SCM 啦，又唔係最憎嘅，最難頂嘅 SCM 咯，所以就我哋返到去再見。For Ace production. So, and then you going forward, you need to review what kind of a raw material you have to produce beat. Hello 各位，而家又係凌晨嘅時分啦，而家已經係凌晨嘅2:21，2:04咁樣。我而家就溫緊最後一科嘅 midterm 啦，跟住而家係仲有3個 PowerPoint 係未溫嘅，但係3個都係20幾頁嘅啫，咁所以計埋都係60幾頁嘅啫，咁所以我相信今晚一定會搞掂啦，因為我朝頭早約咗去整甲啦，咁之後我就會返學校溫書噶啦，溫埋最後嗰4-5個鐘，係啦，跟住我就可以半解放噶啦。Hello， 咁而家嘅時間咧已經係4點55分咁樣咧，我就啱啱執完嘢啦，即係執完聽日要用嘅嘢，跟住之後我而家就準備去瞓覺啦。咁樣就真係要準備瞓啦。其實我係未溫完噶咯，但係就因為我見到就嚟4點啦，以後我聽日要稍微嘅早起身就 around 9點啦。咁樣我就覺得，如果我要溫埋嘅話，咁應該4點半先瞓得啦。咁所以我就放棄咗溫最後一課，諗住留翻聽日先溫咁樣啦。我而家就真係準備去瞓啦，因為真係4點鐘真係要瞓啦。咁所以就我哋日頭再見。Hello， 早晨啦！咁而家嘅時間已經係呢個嘅10:14啦，朝頭早嘅。咁樣我而家係準備出門口啦，但係問題就係出面好潮濕啦。我而家睇唔到佢係落緊雨啊，定係普通潮濕啦。咁我而家就揾緊我把遮嘅，但係我唔知我把遮擺咗去邊咯，所以而家係勁慌張咁喺度揾緊，唔係好似見到喎，係咪咧？係咪呢個咧？睇陣先。唔係啊！我把遮去咗邊啊？算啦，我拎第二把啦，拎住先啦。唉，就拎呢把啦，我唔拎灰色嗰把啦。咁我而家就出門口，我哋出門口再見啦。而家就出咗門口啦。咁其實我已經係翻咗學校一轉去擺低嘢啦。跟住而家就去附近嘅地方去整我嘅指甲啦。因為琴晚都講咗啦，咁所以呢，我而家就去緊啦。因為聽日唔係聽日，因為今晚下個科就嚟溫完啦，同埋冇乜嘢要背啦，即係最多只係背翻啲 concept 同埋一啲principles 啫。因為今晚都係考 MC 嘅，所以冇乜嘢。咁樣就而家出去我要去嘅地方。收卷啊，英文 BCP， 仲要收唔知收幾耐，我當佢收10分鐘。即係10分鐘當8半啦，但係我通過你打講，依家做邊？之前啲人都係真係呢個嘅，真係呢個單元。就變係溫，你試話因為呢個我覺得 MC 講啊，係啊，你收得幾多個人講先？呢個係我哋嘅狀態，我啱啱 print 咗張嘢啦，跟住之後呢個電腦 iPad， 跟住咁樣我啲 pad 晒喺度啦，跟住之後有部電視我哋播緊玻璃嘅呢個鎖呢個，跟住我個 friend 去廁所，跟住最後溫緊書啦，咁應該溫埋就快搞掂噶啦，所以就 very good， 最後一科 midterm啦，加油加油加油！